係答應演出，就由頭到尾都冇轉過。咁雖然過程之中有啲演員就推咗，但係亦都係即係幸運技師最後有個喺身邊啊，即係佢又係即係佢兩位係好明白演員係咩嘢啊，即係偶像啊，即係話會唔會影響形象？我個人我相信咧，你演得好，你有個好嘅表演就係好形象啊。如果你即係做得唔好就唔好形象啦啊。咁呢啲我覺得佢哋好明白啦，即係好榮幸有機會喺即係拍電影嘅生涯遇到佢兩位啊。多謝。我都係真係你講啦，我都好榮幸我嘅電影生涯可以喺我咁早咁新嘅階段可以遇上導演遇到呢個劇本係真嘅。同埋回應翻啱啱嗰位朋友係，我自己覺得係我哋想做好個作品咯，即係我無論我係偶像嘅身份又好，演員身份又好，歌手身份都好，我哋係想做好我嘅作品俾觀眾咯，所以我係睇作品呢件事大好多，而唔係我身份。Hello， 多謝。首先多謝你拍咗套好好睇嘅戲，因為我以前都係讀呢樣嘅，但係因為我翻嚟香港嘅時候就好似你套戲咁，我們不是什麼，我遇到個唔好嘅時勢，所以當時我離開咗香港冇做呢一行。但係咧，首先講啲開心嘅先，好 sexy AK 着，咁下次可以注意下。既然咁窮，條 under 應該有啲難嘅，你知唔知？條 under 太新啦，係冇咗痕嘅，燙咗啲痕。佢嗰條 under 我睇咗好耐，有藍色嘅一件，白色嗰條係零痕，太靚嘅，乾淨得滯，張床單又乾淨得滯，冇痕嘅。即係我覺得咁窮咗劏房棟門就做到嘢嘅，但係張床執排咗，係啦，後期有機會減翻啲落嚟，我去到日本俾人捉到唔會係。咁講翻先，首歌嘅尾咧。係做到起承轉合嘅。我第一次聽呢首歌，我相當大年紀啦。呢首歌應該係我第一次聽係盧巧音嘅《路口後座》。嗰個時候，我以為我嘅青春就好似嗰首歌咁樣，我們不是什麼，但係我們也是將會變成任何可能嘅。但係估唔到我哋嘅香港今日2026啦，呢套戲裏面所有嘅嘢，因為我嘅職業我都經歷過，不論家暴啊。亂倫啊，甚至乎一啲咁樣嘅案件，我都親身經歷過、接觸過、見過。但係我冇諗過呢啲 case 喺40年代到今日2026仲發生緊。多謝你用一套有機會唔賺錢嘅戲話俾人聽，呢啲事冇過去，亦都冇停落嚟。我哋好冷血，我哋開始為咗自己今日快樂食好西個人嘢，但係唔記得咗我哋可能留意下隔離嘅人，我哋可能幫到一件事。就好似個大肚婆同細佬咁樣，你落樓下打電話都得啫，發條 WhatsApp，可能世界就會改變。如果我哋每人都做到鄰里關係，或者再 close 啲照顧下我哋嗰個 WhatsApp list 入邊可能會接觸嘅人，可能我哋會幫到好多人，唔會咁多事。係啦，所以我好多謝呢套戲。雖然係3級，我帶唔到小朋友入嚟睇。希望你將呢套戲傳去外國嘅時候，幫到唔同嘅國家，因為家暴嘅人唔會淨係單打老婆咁簡單嘅。佢哋嘅暴力係會無限量影響身邊，好似漩渦咁樣影響好多人，引致好似呢套戲咁樣，將呢個信息帶出去，唔應該淨係得我哋中意 AK 嘅人過嚟睇，或者好似我中意阿 Amanda 過嚟睇。多謝你嘅活得比你好，我經歷過以上嘅所有嘢，係你首歌帶住我20幾年前到今日，我都好努力。係啦，咁希望你帶出嚟話俾其他社企聽，雖然係3級。但係可以喚醒好多人嘅智慧，去照顧身邊人。多謝你，得翻啲人。我想同你講咧，我揣摩呢個角色咧，其實都有我自己個人經歷。其實我都有細個都有呢啲家暴嘅情況。我哋嗰個年代，爸爸打細路係好正常，打太太甚至乎出街通街同人打交。到我哋20幾歲嘅時候都做過一樣嘅。邊個小朋友遇到呢啲事唔想殺死個死仔包死佬？但係我哋點樣撐過去，再延伸落去教導下一代點樣將牢課活得比你好。我今日唔再係活得比你好咁簡單，我要活得比你好，因為我要睇你幾時死。係啦，我對住我個死老豆或者都係另類嘅堅強嚟嘅。係啊，我要活得身體健康，我要活得富裕，令到我有能力望到你死個人。係啦，我一定會同你收線。
希望每一個人都唔好諗住生命係影響生命，而唔係我殺死人嘅時候要攬住人哋一齊死。你每活多一日，個世界就會更美好。係，記得下次條底褲。我睇到好傷心，佢爆炸嘅時候，但係你整翻好靚嘅底褲出嚟影響。即係我讀呢科嘅，我睇到覺得，雖然好好睇，但係個味子差咗啲。OK，多謝你哋，多謝。跟住時間關係，我哋最後一條問題啦。導演你好啊，我好緊張啊，我見到你，因為我好中意你嘅舊作《我不賣身我賣志歌》。多謝多謝。咁係啦，咁有兩個問題想問嘅，咁第一個問題就係AK 個角色咧，其實你係咪特登即係要塑造到佢講嘢好冇尾音啊咁樣？即係一開頭佢同佢認識 IKEA 嘅時候，即係佢都係即係。一句起一句止咁樣，即係好似冇尾音啲嗰啲全部都冇嘅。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想問翻臨尾Andrew 去碼頭等IKEA嘅時候，咁點解佢睇完我 WhatsApp 之後，佢好傷心㗎，咁嗌咗兩句 IKEA，咁其實佢嘅意思係咩？我唔係好明白咯，係覺得。佢覺得 IKEA 傳染咗個病俾佢，所以佢係嗰下好嬲定點樣咧？係我想知咯。好第一個問題先啦。第一個問題就即係而家AK 嗰個角色嗰個表現方式你就針對係對白啦。咁其實我哋好早期同AK 傾嘅時候咧，就即係我又好感謝佢啦。有啲演員咧，即係我嘅生涯裏邊，即係遇過幾百個演員啦，講完咧冇記住嗰啲嘢。我真係同佢講咗唔好有呢攞啊！我現場冇提過一次，佢自己已經入咗腦。咁佢平時講嘢唔係咁嘅喎，最緊要。咁同埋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咁嘅叫演繹啊。其實我自己生活有人版嘅，有啲人真係佢嗰種孤單孤獨，佢因為有打工嘅，佢不善同人溝通，亦都不善辭令，講嘢即係。應該話而家喺電影裏邊，我見過嘅人版或者嘅原型咧，因為要服務嘅電影講故事咧，輝仔已經我講得比我原本嘅原型人物多嘅啦，咁啦，嗰啲人真係好似唔識講嘢，就係即係嗰個，就係如果人哋覺得呢個係AK 演繹嘅缺點嘅，咁我 say sorry 即係同佢。因為有啲 comment 係讀對白啊嘛，我遇到有啲真係教育水平低嘅，喺社會階層就係低嘅，真係咁嘅愛心。咁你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嗰度每次嗰度可能你睇錯咗或者咩，嗰個 message 其實係Andrew 發俾IKEA嘅，喺右手邊啊嘛，即係如果你嗰啲右手邊係自己發噶嘛，咁然之後就一個 tick。一個 tick 咧，即係話冇讀到，你就或者根本未收嘅，咁同埋個日子咧就係2月15號嘅，其實案發咧就係2月14號啊。嗰度咧第一咧就係想兩個Andrew 同埋IKEA個人物有個round up 啦，同埋Andrew 呢個角色有一個 round up 啦。咁然之後最重要嗰個就係即係人世界衞生嘅就係有啲即係叫做。即係唏噓嘅，有啲人你以為好耐冇見佢已經不在人世嘅，再悲慘啲嘅或者更加唏噓嘅就係有啲人係死咗都冇人知因為對於IKEA嚟講，電影裏邊冇人知佢不在人世，即係觀眾知嘅啫，係咁唔該。Thank you。咁到最後一個問題問大家啦，喺離開之前，大家會唔會想同3位一齊影張大合照咧？Thank you. Thank you. 所以有啲嘢想講出嚟。